喺邊啊？瞓緊覺啊！吓？你未約咗我哋嘅咩？哎呀，我瞓過籠咗，或者我下個禮拜先去得冇？梗係唔得啦，我哋兩個喺度等你啊！你快啲換衫，我哋等埋你。好啦，我而家換衫啦。禮拜都唔俾人哋瞓覺嘅。sorry，我先俾第個，sorry，啱，好嘅啦，我有原來教會係咁樣噶，咁點解基督徒每個禮拜都係返教會嘅？我哋基督徒每個星期返教會係為咗去敬拜神，同神建立關係，亦都係我哋信仰成長嘅一個途徑嚟㗎。係啊，其實咧星期日我哋返教會咧，就好似我哋平時返去睇我哋父母親咁樣咯。我哋係星期日返去見我哋天父爸爸啊嘛。哦，返教會見天父爸爸。係啊，咁平時一個星期入邊，我哋又忙碌，我哋又攰喎。咁我哋咧星期日就翻到去教會嗰度，心靈得到充電啦。咁我哋星期一就可以再次衝刺啦。唔怪之得頭先唱詩歌嘅時候，我心入邊有啲平安噶。係啊，其實咧我哋教會弟兄姊妹咧，就好似我哋嘅自己親兄弟咁咯。然後咧，我哋彼此相愛，彼此鼓勵，所以咧我哋好歡迎你參加我哋嘅下個禮拜嘅敬拜嘅喎。好啊，咁我就約定你哋啦，我哋下個禮拜一齊返教會。